哇！大家嚟到呢度有冇覺得好熱啊？係啊，的確真係好熱㗎，因為呢度呢就係我哋嘅蛹蟲草烘乾嘅車間啦。呢一度嘅溫度呢，對於我哋嘅人體嚟講有啲熱，對於我哋蛹蟲草嘅烘乾嚟講呢，反而係一個低溫嘅烘乾方式。我哋嘅蛹蟲草呢，大家平時攞到手會發覺佢乾乾脆脆，就好似餅乾咁樣，一撳就斷，而且食落去呢，仲會好似餅乾咁乾脆，好好食。大家就會覺得啦，咁你哋嘅蛹蟲草係咪烤過㗎？我咁樣食落去會唔會熱氣㗎？其實當然唔會啦。我哋嘅蛹蟲草咧，用嘅係一個低溫循環風乾嘅模式，佢會帶走我哋嘅蛹蟲草入邊咧將近92%嘅水分，令到我哋嘅蛹蟲草咧保持乾爽，一撳就斷。咁呢一個咧係為咗保證我哋嘅蛹蟲草大部分嘅營養物質，同時咧仲係為咗令我哋嘅蛹蟲草更加好保存。大家平時咧喺坊市買到嘅一啲蟲草花咧，係咪會有咁嘅感覺？攞起身執皮完之後咧，再打開，蟲草係唔會斷噶，而且聞落去咧仲有少少嘅草酸味。呢一個大家以前咧會認為係正常嘅味道，而實質上咧並唔係。蛹蟲草或者係蟲草花本身就屬於菌類蛋白質，再加上水喺我哋嘅呢一啲地區咧係好容易產生變質噶。所以嗰一個酸味咧，有時候可能真係因為佢已經變咗味道啦。咁我哋嘅蛹蟲草咧，大家食落去咧係乾乾脆脆嘅，因為我哋已經做到咗行業入邊92%嘅乾度，算係一個好高嘅標準啦。咁呢一個咧可以令到我哋更好咁樣去保存我哋嘅蛹蟲草嘅一個營養啦，同時咧亦可以令到我哋嘅蛹蟲草放嘅時間更加長。咁呢一個咧，我哋就會用到60度到80度嘅呢一個溫度，去風乾6到8小時。喺呢一個過程之中咧，我哋唔單止係烘乾，仲有除菌嘅處理。所以我哋嘅蛹蟲草攞到手之後咧，係可以直接擺落口去食，乾乾脆脆，而且用嘅係低溫循環風乾模式，都唔使擔心係煎過、烤過或者係炸過，唔會熱氣，而且咧更加好食。